敵國，為了達到什麼？難道說為了實幹，要煽風點火？我但顧着我，似鬼一般飄過，管不到太多。在壓力內度過，為了避免什麼，也沒有被發現過。我正照在旁，只是那又算漏我。到我出走，猶如大雨在滂沱。日日像隻鬼一般飄泊，看了兩眼回頭行過。日日像隻鬼一般張望，為何無人教我？日日像隻有雲浮遊過，人人沉迷結果，人人沒有奈何。惡鬥惡，為何嫌善怕惡？各有各，為何偷偷射博？趕 OT 已經天光，困於電腦房，被晉升有用麼？看我，就連鬼都怕我，放飛都為何天天要躲？誰人在背後作弄我？誰人在背後要令我出錯？睇咩㗎？佢哋好似等緊人喎。哇！家姐好靚，好有型，簡直係 dream car。既然啲 girls 都咁 like， 咁就要咗佢啦。嗱，等我細張 check 俾你 ，OK？ 多謝陳生。喂，你哋企喺度做咩啊？咩啫？咩？點啊？我新車正唔正先？關我咩事啊？咩唔關你事啊？我哋新車係你班醒目仔送㗎嘛，我做都唔使做，佢哋送成100粒俾我，我唔使返豪記，點對得佢哋住啫 ？Girls， 我下晝就約咗個客去開會，不如一齊食個 brunch 先咧。好啊 ！Girls， 上車。佢呃咗我哋，仲笑我哋傻啊！佢直情係人渣嚟嘅佢。我啊想佢即刻炒車啦！好啊，喂咁又唔好 ，Angie 佢哋係無辜噶嘛，鬼唔望咧，佢日日出街咧都爆胎，次次泊車咧都俾人抄牌，咁都幾好。算啦，陳查你呢啲人啊，遲早俾天收噶啦。Michael 講得啱啊！我哋唔可以俾人睇死㗎，係喎。你嗰個 project 甩甩地期咯喎，係咪要追翻咧？仲有你哋3個啊！企喺度做咩啊？做嘢配合 Michael 啦 ，Go go go！ 配合配。幾有台型啊！唔使我教你都有阿姐風範。有啲嘢咧由心而發講出嚟就自然有氣勢嘅。讚你幾句就鬆毛鬆翼。我話俾你知啊，呢間公司唔係想象中咁簡單㗎。有幾難？哇！天怒人怨啊！不勞而獲，人生最樂。哇，好猛太陽喎！有人係咁晒。架車好型仔，好羨慕啊！可唔可以留翻個位俾我啊？貪慕虛榮，精港女。冇本事就唔好怨人，死港男。個標題真係講中我嘅心聲啊！我都好想咁啊！咁恨轉部門笨，你有冇人哋咁長嘅事業線先？一個二個憎人富貴嫌人貧。一隻豺狼，3隻豬乸，不過受埋我玩，我都唔拘。喂，嗰個錢大軍咧，話晒都係超級大富豪啊！咁做咩無端端上嚟開會啊？佢係永不倒的傾斜嘅 potential 投資者啊嘛，分分鐘抌幾十億落嚟我嘅公司㗎，咁所以威效幾出奇啫。Charlie， Hugo， 好威水喎！香居美人，一個朝頭早有百幾個 like 啊！唉，我都叫我班女咧唔好咁高調咁張揚啊嘛，惹人妒忌就唔好啦。識得佢。嘿，錢董，又見面啦！錢董你好。我知道你係我外甥嗰啲同事啦，嚇！你哋唔使咁拘謹㗎，我舅父份人好隨和㗎。係咯，好似一家人咁傾下偈啫。嚟，坐。原來我舅父係大水喉，唔怪之佢斜翻喺公司度走。今日錢董嚟到我哋公司咧，係想知道下永不倒的傾斜嘅進展，不如由我哋
總建築師咪開朗匯報一下咧。田總你好，果然年青有為啊！過獎啦。嗱，我哋嘅建築物喺技術層面上嘅問題咧，大致上咧都已經係搞掂咗噶啦。嗱，不過喺選址方面，我哋仲喺度研究緊，到底邊一個地方先係最合適嘅地方我大把，我喺中國、喺東南亞、喺歐美好多地方，只要你做得嚟，即管起嚇。我睇一個國家先起一棟先，唔得，起10棟，我要威，一定要威。咁但係如果起咁多，咪冇咗嗰個獨特性啦，係嘛？哎呀，獨特性算乜嘢啊？最緊要夠威，係咪錢唔夠啊？包喺我身上。好嘢，好嘢，好嘢！起得越多，賺得越多。叔咩啊？你賺啲錢有得分咩？呢個時候你應該出聲幫 Michael 㗎嘛。我諗住你個 Michael，我就係得罪人啫嘛。大家咁高興啊！我喺名人會所 book 咗一笪地方，我哋今晚盡情開心下。唔好意思啊，我今晚仲要趕工啊。係啊，Michael啊，難得錢董咁客氣，我哋咪同錢董交流交流。今晚個都要出席，不見不散。錢董。Michael，你想飲啲咩啊？我唔諗。你唔使咁緊張，我而家收到工啦。你唔再係佢嘅 assistant， 就等我呢個半個主人家好好照顧阿 Michael 啦。Hugo， 你作為上司都應該好好睇住啲新同事嘅。話晒呢度係高級地方，費事佢失禮人啦。My pleasure。隻蜘蛛又吐絲啦！佢唔會咁容易得整嘅。嚟飲杯，飲杯。哦，有2杯添。唉，不如俾杯俾羅麗塔，佢冇啊。好嘅，我先。我頭先飲咗啦，舅父。父你飲啦。好。啊！呢個會所啊真係 high class 啊！你估俾多100萬有冇費就得？有幾個太平紳士擔保先得㗎？係啦，橫掂未開續，玩翻兩手嚇。嚟，我哋玩 show hand， 邊個識嘅隨便排位嚇。嚟。咦？大隻先，嚟。我唔識嘅，我真係唔識㗎。嚇？舅父，我最了解 Michael 啦，佢真係唔識㗎，你放過佢啦。哦。咁你嚟啦，你埋位啦嚇！自己人無謂落場啦，舅父。大 Vita， 你嚟，嘿，好，我都唔係好識嘅啫喎，你睇住我啊！冇問題。阿權阿立啊，嗱呢兩個係我跟班，就唔係自己人嚇，係咪？係。跟班都唔係自己人玩嘢啊！既然 Hugo 唔係咁識，阿 May 啊，你識唔識啊？我識。你叻唔切㗎喎！既然你識，今晚同 Hugo 又係一 pair， 咁今晚你陪佢玩啦。點解我同 Hugo 一 pair 咧？因為你係新同事咯。大頭妹，你識㗎嘛？你同大 Vita 一齊孖粉，埋位。Michael， 我哋過嗰邊傾偈啊！做咩啫？行啦！佢醒目女嚟㗎，仲有 Hugo 睇住，冇事㗎。Michael 啊，你緊張自己好過啦。葵善傾話事。第一鋪脆脆地，5000。6 part 都5000啊！咁上落咪好大？哎呀，你啲局外人咁多聲嘅做咩？行啊，行。係。喂，試下啲魚子醬先啦。喂，食靚嘢好過。牌面仲係傾最大，傾話事。呢鋪啊，傾啊，冇，有，直換。
真係論盡嘅，小心啲唉。哇！咁樣10萬咧？唔係嚇？點啊你？喂！你係director嚟嘅，攞翻啲勇往直前嘅精神俾人睇啊嘛！啱。10萬啦！好，開牌。傾啤。哎呀，我即啤都唔夠錢窿大，都係錢窿你啲牌技勁。我都話賭親都我贏㗎啦！我搞錯，唔知佢係出錢咗工。點解 Hugo 唔即刻踢爆佢咧？對於我呢個舅父嚟講，幾十萬算得係乜嘢啊？佢份人咧好好勝，志在要贏。佢由15歲出嚟打滾到今時今日嘅身家，都係咁貪彩頭。就算係咁樣，都唔應該係咁樣贏法㗎。應唔應該呢樣嘢嘛，就要睇下你想要啲咩結果啦。我舅父佢唔係講大話㗎，佢真係準備投資澳視50億㗎。咁你會唔會為咗賭台上面嗰幾十萬，要去同50億反面啊？你就知道點解呢個面反唔起啊？牌面嗰啲都係煙啤，贏面最大。邊一 pair 話事？咁我就5萬啦。2冇有快哎呀，乜你咁論盡㗎？唔好意思，唔好意思。哎呀，嚟，抹咗啲鼻涕。唔該，跟你5萬，大你10萬。唔去。喂，你係大 director 嚟噃，煙一啤都唔敢跟佢嚇？跟嗱，個冇牌梗係跟啦，跟你10萬啦，見到？好，咁我開先啦啊！煙一啤啫，3條，哇！都係我贏，好嘢，前手啦！好犀利，但係你提飲杯。sorry，唔緊要，唔好意思，我去洗手間。最怕就窒頭窒勢㗎啦。大頭妹，嚟，你代佢上。好啊。嚟啦！而家錢董同埋孫小姐都係蛇面，錢董牌面大，錢董話事。又係咁。有咁嘅舅父就有咁嘅外甥女，唔驚，我幫你教訓佢哋。嚇！我成日改佢啲 message。現時冇，有啊，快！搞掂。次，哎呀，你做乜嘢啊？抹下啲鼻涕啦，唉！錢董，你氣勢咁好咧，不如我哋呢一鋪爽爽快快 show hand 啦。show hand？係啊，你超級大有錢佬嚟㗎嘛，唔係唔俾啲勇往直前嘅風範俾我哋啲後輩睇下嘛。呢個大頭妹都真係夠撲嚇，留我 show hand。係啊。好，我就同你 show hand。好。我開牌先好嘛？好啊！各位觀眾，一條咁嘅細蛇仔，你睇下我條大蛇啦！錢董，你呢條蛇細過我嗰條蛇喎。係啊，陰公啊，係啊，大蛇識叫條細蛇，冤家擺陰公。點解會咁㗎？我都係照你 message 喎。唔好意思啊，唔好意思啊。咩事啊你？我哋贏翻晒啦，有突添啊！不如我哋再玩咯。錢董讓你啫，就咁算啦。就咁算啊？陳查理，頭先咧聽你講你好似好識嘢咁啊，不如你嚟玩啦。我嚟玩？啱啊！頭先最多嘢講係你，嚟落場。唔係啊，我賭錢。好，我嚟玩，我嚟玩。有得執，預埋我。嗱咧，預你成個坐，係咪？
我逢女都知你，我哋有運啦！現時有。哎呀，你咁論盡㗎嚇！抹鼻涕啊！唉，哇！你哋如果想聽日唔翻工嘅，你咪出聲啦。10萬，10萬，仲跟？係啊，10萬啊！你明知啊錢董出錢嘅話，你仲叫 Charlie 去玩，你即係擺明俾佢氹佢踩啫。佢覺俾我同我哋三個仔嘈，更何況啊係佢哋自己衰貪心。唔該，遲啲起菜啊！落啦係。唉，今晚真係開心啊，又食得好，又有錢贏。咦，咁我哋唔使等埋阿 Charlie 嘅？我唔使啦，舅父話咧今晚想同佢哋玩通宵啊，唔使等啦。Charlie 呢排揾到錢，幫佢放血短啱嘅。咁我哋走啦。咁行。阿 Michael 啊，我今晚咧就冇揸車嘅。嗱，我招呼咗你成晚，我覺得咧你今晚應該要車我翻屋企嘅。Hugo，你車阿 May 翻屋企啊 ？OK。嚇咩嚇？老細都開到聲話 OK 啦，你咪想 say no 啊？嚇你個死八婆啊！Michael，我哋行啦。你唔好俾嗰隻蜘蛛精有機可乘啊！咁佢都講到出口啦，冇得揀嚟噶嘛！慘啦，點算啊？我送你一程。OK。再見。唔使擔心喎。Hugo 咁識得照顧女仔，佢一定會令到阿 May 開開心心嘅。講笑啫，雖然 Hugo 係出咗名嘅女殺手，但人哋佢都有 taste 嘅，唔會亂嚟嘅。估唔到嗰個雪阿 May 嚟咗冇幾耐，你哋就咁 close。你哋都幾互相照顧喎。同事啊嘛，大家都係講合作嘅啫。哦，咁我咧都好啊。咁即係話，我哋應該冇計睇喎。咁your place or my place？佢死蜘蛛精啊！開到口你咁賤格嘅？即係你屋企定我屋企啊？哦，你屋企之後再去我屋企。你講咩啊？咁你冇車，你先要我車你嘛？咁如果去我屋企，你之後咪坐的士翻屋企，咁咪多咗咯。而家我送你翻你屋企，然之後再自己翻屋企，咁咪啱 logic 咯。不如簡單啲咯，我哋去是但一個人嘅屋企啦。都夜噶啦，我覺得係應該大家自己翻自己屋企咯。應該俾人哋誤會我同你有同事以外嘅關係，咁就唔係幾好。突然間好熱啊，開大呢個冷氣啊！今晚真係 thank you 晒啊 ！Thank you 我幫你贏咗錢啊你。唔係喎，錢我預咗輸噶啦，不過唔知輸幾多咧，先能夠滿足錢董嘅好勝快感。而家咁最好啦，你一個女人仔可以令佢知難而退，又可以維持良好關係，而且我哋仲執翻身材添。你真係我嘅 lucky girl。哇！講到我咁叻，我真係受唔起嘅喎。我覺得 Michael 都要請你啦。啊，你真係有一種點樣講莫名嘅好運。總之就係 magic。magic 有冇咁神奇啊？咦，最神奇嘅係，我就嚟翻到屋企啦喎！你喺前面就係啦，唔該晒。你唔請我上去飲杯咖啡？咖啡？我屋企冇喎。
啊，不過我咧都有睇啲西片嘅，嗰啲男人咧通常上到嗰個女人屋企咧，最後都係冇飲到咖啡嘅，佢哋都會係啊。不過講真，就算我屋企有咖啡，我都唔會咁夜飲，因為飲咗我會瞓唔着覺嘅。總之唔該晒你啦，拜拜。拜拜。哦，有趣。唔係喎 ，Hugo 出住咪鹹濕，咁阿 May 今次咪凍過水。喂，阿 May 啊，你而家喺邊度啊？上床啦。上緊床？你同阿 Hugo 佢 Hugo 冇嘢啊 ，Hugo gentleman 啦。你咧？你又 gentleman 有冇送嗰個洛麗塔翻屋企啊？乜嘢啊？我送咗佢翻佢屋企之後，我咪翻咗自己屋企咯。我啊擔心你啊。我哋夠擔心你啊。擔心我？你哋？哦，咪我啦，我同埋你嗰3個徒弟咯。哦。哎呀，我唔同你講無聊嘢，好夜啦而家，我仲有啲好緊要嘅嘢做啊，係咁啊。喂。梗係緊要啦，數錢喎。咁好嘅。早晨，我今日黐車坐啊，開車。其實頭先你咁樣咧，好危險嘅。咁你想我車你，你可以 call 我噶嘛？Sorry，女人比較性急啲啊嘛。做乜嘢？哦，冇嘢，你繼續開車。啱話時話啦，你琴日喺嗰個盤絲洞嗰個門口嗰度咧，你自己都走得翻出嚟啊！你好嘢啊你！我哋冇嘢㗎。咁佢有佢屋企，咁我有我屋企，咁大家講清楚啦，咁咪冇事咯。做咩啫？哦，冇啊！我琴日瞓捩咗條頸，我而家要就翻個頸位啫嘛。Sorry 啊，你係咁挨過嚟咧，我揸唔到車㗎。爭啲，我就得啦。喂，你個膊頭都幾好枕㗎喎，唔怪之嗰隻蜘蛛精咧咁中意黐埋你嗰度啦。爭啲，我就得㗎啦。喂，你會縮翻埋佢啊？乜嘢啊？費事你做孤兒鬼咋？黐線，講到好似搏懵咁啊！冇啊，我冇話你搏懵啊。我唔係話你，我話我自己好心着雷劈啫。我真係冇話你喎。都話唔係話你咯。夠啦，收聲啊！我都冇出聲。哦，係啊。搞錯咁樣揸車都有嘅。嗰個咪陳查你嘅新車？陳生，因為你張出彈咗票，我哋收唔到錢。按照車行嘅 policy， 會採取適當嘅行動。嗱，我而家覺得你個態度好有問題啊！我一定 call 你啊！你等收信啦你啊！哇，七哥，你落幾粒樓梯仲慢過揸車翻嚟㗎？嗱，我而家趕住上開會，你同我及實架車啊！哇！你架車啊過百萬㗎喎！哇！真係我實金睛火眼同你夾實佢嚇！我警告你啊，唔好俾人話花架車，唔好俾人抄牌啊！一條毛都唔少得。係，得㗎啦，得㗎啦！喂，仲有啊，唔好黑眼瞓。得啦，我識做㗎啦。
首先，多謝大家琴日嘅努力，我哋同錢董見面非常順利。琴日我sorry 係錢董，佢作為呢一個 potential 嘅投資者，對於我哋琴日嘅安排非常之滿意，亦都好盡興，真係多得大家個結果先至會咁圓滿嘅。唔知你對我哋個 project 有咩意見？佢已經決定咗會全力支持永不倒的傾斜呢一個 project。喺資金方面咧，佢亦都會無限咁協助我哋嘅。至於喺呢一方面咧，我有些少意見嘅。你有啲咩問題？對於阿錢董作為我哋今次呢一個 project 嘅投資者，我有些少保留。咩意思啊？嗱，因為投資者本身嘅品味同埋佢嘅質素咧，係直接影響我哋成大個 project 嘅，所以我係咪應該要考慮清楚咧？錢就係錢啊，咩品味嘅啫？總言之，我作為今次呢一個永不倒的傾斜嘅總建築設計師咧，我係應該對佢負責，所以我認為每一個因素咧都要應該考慮得清清楚楚。Michael，我明白你嘅意思，因為呢個 project 係你想爭取呢個創作自由啊嘛。不過你放心，我相信錢董咧絕對俾足夠空間我哋㗎。唔係啊，只要咧我哋同佢打好關係，俾佢知道咧我哋有呢個咁嘅能力，咁佢自然咧俾足夠嘅創作空間自由我哋。所以我再一次多謝大家尋日嘅通力嘅合作，俾錢董帶嚟有一個好好嘅 impression， 又對我哋公司有好 positive 嘅影響。多謝大家。Hugo 真係講得好啊！查實啊，尋日我哋咧響要招呼錢董呢件事上面咧，咁除咗出咗力之外咧，我哋都使咗唔少錢噶嘛，係嘛？係今次咁成功咧，公司嘅 expenses 咧都唔少嘅。雖然咧名人會所嘅貴賓廳咧係錢董訂嘅，不過咧包場費咧係我哋公司找數㗎。係咩？係。咁我哋咧為咗配合錢董嘅身份咧，就特別request 咗最頂級嘅紅酒。咁有咁靚個紅酒，冇理由配 cheap 肉㗎嘛。咁所以咧我哋就 order 咗 A5 黃牛配8重鹵利用咧罕有嘅真空低溫燒烤法，將啲肉汁鎖住。你講咁多廢話，真係使咗幾多錢啊？就唔係好多啫，12萬啫。咁12萬對我哋嘅 project 嚟講都係小數目，或者為我哋帶嚟強大嘅新投資者做後盾咧，使得值嘅，照開數。係嘅。嗱 Hugo 呢啲啊，真係講出個水準來啊，係嘛？呢樣叫做咧，真係小財唔出大財唔入。查實喺呢一件事上面，我哋 marketing 咧都即係出咗少少財咁樣嘅。咦？你哋 marketing 都有數要開啊？冇，呢啲都係我哋 PR 嘅必要嘅 expense 嚟㗎。咁大家都知道啦，即係我哋要同阿錢董打好關係，就自不然要 entertain 佢啦。咁 entertain 佢自不然就有一個 entertainment expense 咁樣。係，咁你哋琴日點樣 entertain 錢董啊？咁大家都見到啦，咁我同阿何希麗佢一齊同阿何希麗咁同阿錢董佢玩下 show hand 咁樣，佢興致勃勃，要玩到天光先肯散。咁玩到天光又點啊？咁大家都明白啦，玩 show hand 自不然有啲成本啦，咁我哋要阿錢董佢開心啊，自不然就要佢贏啊嘛。咁要佢贏錢啊，自不然就係我輸錢。哦，咁即係輸咗幾多啊？唔係好多啫嘛。100萬都唔夠，90零萬啫嘛。嗱，喺呢個咁大嘅 project 嚟講咧，呢少少錢真係丁屎咁多，真係丁屎咁多錢。咁其實咧，我都有份 entertain 阿錢董㗎。我仲少啊，我10萬嘅啫。10萬啫嘛。至緊要阿錢董開心。嗱 Michael 又有創作自由空間，阿錢董都話啦，無限量支持我哋呢個 project。咁其實使啲100零萬都使得好值啦，係嘛？使得好值㗎，真係啊！咁唔好意思啊，唔好意思啊，喂，點啊？我啫，唔好意思啊，我有啲事，我要做先。我未講完，你等我翻嚟，我轉頭翻嚟，轉頭。OK， 既然Charlie有事要處理，咁我哋就 break，一陣再開會。喂，大佬，搞咩？嗱，我都係跟柯打做嘢啫，有咩打上車行同佢講掂條數嘅咯。得，我打電話嚇。喂，記得找埋條拖車數啊！係咪？咩拖車單啊？喂，我坐埋車啊！喂！
你啊！你點啊？嚇冇事啊嘛？阿七哥，我叫你幫我看住部車啊嘛，點解會俾人拖咗去啫？哎呀，佢架拖車咁大，佢又話你未俾錢，又有晒證有晒據，咁我都冇辦法噶喎。你係正嘅廢柴嚟嘅你。喂，陳生，咩事咧？你問我咩事？我問你做咩拖走我架車啊？陳生，頭先我已經通知咗你，如果你再係俾唔到錢嘅，公司會採取適當嘅行動。我而家又話唔俾錢咩？哦，如果陳生而家即刻清咗條數，我哋咪即刻拖翻架車俾你咯。我都係拖咗幾日啫嘛。咁真係冇錢俾啦。根據公司 policy， 一係你喺指定期內俾錢贖翻架車，唔係嘅就當你唔要。咁你要賠翻架車嘅落地自救差額，即係車價嘅30%，另外再加拖車費、手續費，總數係329460。如果你限時內清唔到條數，公司會採取適當嘅法律行動。你唔係啊嘛？我唔要架車，仲要俾30幾萬？呢啲係公司嘅 policy， 所以無論陳生你贖唔贖翻架車，最好都係盡快搞掂筆數啦。喂，一日最衰都係你，成日喺度瞌眼瞓，搞到我俾人拖車。冇錢就唔好話買車啦。阿 Jenny，哇！你做咩搞成咁啊？和稀泥嚟得啱啦，唔該你管下啲下屬啦。我係黎希和啊！你怪得你啊，和稀泥啊！嗰個黎希和我你兩個做嘢真係一擔擔嘅太。你仲望咩啫？翻上去做嘢啦！而家點啊？係咪啊？上去啊，死人都要 claim 翻啲錢啊！唔係我同你一鑊熟啊，知唔知啊？我知。喂，咁快啲一齊上去啊，夾好工啦！陰公咯，搞成咁，會唔會毀容啊？佢本身都好似毀容咁樣啦。你哋冇喺現場咋，佢撲落嚟嗰嘢勁到咧爽啊！係咪啊？咁串㗎啦！而家俾人哋拖車啊，又追債啊，有報應啊！講乜嘢？講喂 Michael，你睇下 May 姐影咗咩？點解搞成咁㗎？咦，咪住，你頭先唔係話洗手間嘅咩？原來落去影阿 Charlie 相啊！嘿，咁我關心同事啊嘛！我見你呢一位同事咁關心我哋3隻仔，我呢啲叫禮尚往來。咪係啊！趁我唔喺度恰我3隻仔啦。其實佢都夠慘㗎啦，一個打工仔輸咗成90萬喎，仲有黎經理，哇輸成10萬，呢條數啊真係有排填啊！哇！你唔係可憐佢啊嘛？佢買車嗰啲錢啊，咪又係屈你3兄弟得翻嚟嘅。係咯。唔係咁，我又唔係咁嘅意思。我唔怕講到明啊！琴晚我知道嗰個錢董出千㗎，不過咧我就專登射俾佢玩嘅。但係佢輸錢就唔關我事，一定係佢自己貪錢，貪字得個貧。係啦係啦，總之係你最有道理啦。今次我就認同你。梗係抵佢死嘅！琴日煲新車上，今日車都冇埋啊！係喎，嗱，今日咧我就 po 喺呢個瀨嘢相上去，成個故事咧起承轉合有齊晒。哇！好嘢，好編劇啊，May姐，好啊好啊！但係你嗰張相其實真係影得幾衰，個角度又攞得衰啦，然之後啲相又朦，我唔知你點影啊！咁我講多少少啊，其實你 po 咗上去會壓縮咗嘅，會再朦啲咯。係啊，其實真係要影好啲啊，費事俾人笑咧。吓？咁點啊？你哋3隻嘢啊多事啦！阿咩人你又係嘅，人哋無聊 po 上網係人哋嘅事啫，你又 po 嘅話，咁你同嗰啲無聊人又有咩分別咧 Michael 講得啱喎，喂，佢有報應算啦，你唔好同我3隻仔一齊癲啊！佢講咩都啱㗎啦，是但啦，唐僧你喺度講佛偈，唔 po 唔 po 唔 po 唔 po。May姐唔使自己鋪啦，有人代我哋出走啊！今次不勞而獲，好快奶喎。係喎，除咗我之外，仲有邊個影到呢一張相咧？喂，佢連張拖車相都影得咁清喎，你睇下。真係想知邊個影啊？今次。哎呀，唔好理邊個影啦，佢平時啊成個賤人咁樣，人人都想影佢啦。佢今次唔止舐鑊金，佢就又舐鑊金啦！你睇佢樣。奶鑊金咩嚟㗎？金啊，即係屎啊！唉，你啲西人啫。哦，喂，咁上一次咧，我哋懷念啊姜姐嗰個 post 咧，我話你知，佢一定有掟屎啊！呢啲叫有仇報仇啊！係啊，以屎還屎，十屎奉還。好，你好心你唔好咁核突啦。係啊，算罷啦，唔好搞埋啲咁嘅嘢啦。嗱，雖然我哋又未至於係以德報怨，咁最起碼你都唔好落井下石啊！唔係咯，有屎有尿做乜鬼啫？喂，有人做咩？做咩？
咁折墮，凳都未坐暖呢。果然有咁耐風流。 No big hand, no big head。嗱，睇清楚啦，港女。死啦！我有少少可憐佢添。我一早就覺得佢冇出息啦，馬後炮。哇！跟住係咁追，仲一路叫住，哎呀唔好拖走我啊姐，大佬唔好拖走我啊姐啊！唉，有咩咁好笑啊？講嚟聽下。一隻二隻啊，做嘢又唔見咁積極。陳七，我作為人事部主任，站喺公司嘅立場，凡係同公司有關嘅嘢，我都要了解嘅。呢啲係我嘅份內事，所以咁即係點啫？頭先點解佢撲得咁型嘅？得，其實咧，我係唔想幫佢做嘢㗎，唔啱規矩啊嘛。佢話晒都係經理級叫我，咁我點好意思？做禮拜日，我都係係要幫佢啫，點知佢俾人拖走架車，揾我嚟發脾氣。陳七，你又唔啱啦。其實阿 Charlie 咧一心諗住做嘢，所以先叫你幫手睇住架車啫。佢唔止呢次㗎，次次都係咁啊，使人唔使本㗎。哇！佢今次太落金啊，真係唔抵同情㗎。哦。喂，我都未講完，你做咩啊？哥，你有咩同我講咪得咯？我係講事實㗎嘛。哦，好啊，我就同你講事實。我等一陣咧就會俾你知道乜嘢叫真正嘅奶鑊金。OK， 而家我哋跟進翻頭先個話題，就係關於阿 Charlie 講嘅 entertainment expenses 係嘛？Hugo， 咁我頭先已經講得好清楚啦。我作為marketing 嘅代表咧，我為咗公司先同阿錢董打好關係，咁所以先同佢玩 show hand 先至會輸錢，所以我覺得呢啲係必要嘅 expenses 嚟嘅。哦，咁啊跑車都係必要嘅 expenses 嚟㗎。哇，你都串得佢好型喎！嗰啲泥水錢得佢咁型。係。我架車係俾人拖咗，咁所以 Hugo， 我真係好需要呢筆錢，我要贖翻架車，如果唔係我好冇面嘅，你知唔知啊？咁其實咧，就係對於公司嚟講咧，咁有員工咁俾人唱咧，咁唔多唔少都有啲負面影響㗎。唔係就係咯，我都唔想講噶啦。嗰個陳七啊，唔單止搞到我俾人拖咗架車啊，仲周圍唱我，將啲相都擺晒上網咁樣喎。喂，個 post 係匿名人 post 㗎喎，點解你一口咬定係陳七先？咁唔係佢唔通你啊？唔會，一定唔會係阿 Maple。你又知？佢應該張蒙好多。我作為 marketing 嘅 manager，我咁樣俾人唱法，我又邊度有面？我點樣代表公司見客啫？咁你想點啊？呢一次咧係應該開翻公司數嘅嚇，咁我有錢就贖翻架車，咁成件事一場誤會，咁我有面啦，咁公司咪有面咯。你唔係啊嘛 Charlie， 你冇咁大個頭咧，就唔好戴咁大頂帽啦。你都唔知喺邊度揾到啲錢，就去買一架咧你根本就揸唔起嘅跑車。咁而家架車買咗啦，你又想喺賭台上賺翻筆，咁而家輸大咗啦，又想公司幫你填翻數。咁我同阿錢董賭錢，我都係為咗公司嘅啫嘛。你第一次出嚟應酬啊？你輸錢又關公司事嗱。咁你輸得100萬嘅，即係表示有機會贏翻100萬啦。咁如果你贏100萬嘅話，你會唔會俾翻公司先？食得鹹魚抵得渴啊！哇，我呢頭串得幾重，好睇啊！佢哋而家9牛9骨。咁我冇得贏係咪關公司事先？點解會冇得贏啊？阿錢董佢玩 show hand 嘅時候，用咗一種好特殊嘅手法。咩特殊嘅手法啊？叫出千啊！哎呀，點解我唔知嘅？阿錢董佢玩牌嘅時候，用手提電話 send message 通水啊嘛，咁係人都見到㗎啦。咁佢有可能係我哋公司 investor 咁先冇人篤爆佢啫嘛。咧阿 May 啊，同 Hugo 都見到㗎。吓？係咩？乜原來錢董出千咩？我見唔到喎。我同 Hugo 埋台賭仲贏咗6萬幾蚊。如果出千邊有錢贏啊？阿孫淑梅，你係咪喺度扮晒嘢啊？乜你覺得錢董會為咗你個100幾十萬而出千咩？淨係嗰個永不倒的傾斜嘅 project 啊，佢都預咗最少要投資50億啦。你嗰啲只不過係閒錢嚟嘅啫噃。嗱，我好少可覺得攞啲頭講嘢啱，我今次真係完全認同佢。原本我同 Hugo 玩得好地地㗎嘛，係你自己爭住要玩喎，咁你自己貪心啫，輸咗錢咁樣又呃公司食死貓。嗱，孫淑梅，你唔好亂講嘢啊 ！Stop Charlie， 第一，你係公司嘅 marketing manager， 你嘅工作係負責應酬客人。我唔理用咩方法，你用錢董賭錢又好，但係如果你話人出千，你話你誹謗，會告埋公司，
而家閂埋門，我當冇聽過，亦都當你冇講過。Understand？OK。咁頭先你講咩 entertainment expenses 係嘛？黎經理啊，係。你身為人事部經理，公司有冇條 policy 話賭錢可以報數㗎？數呢樣嘢其實係有佢嘅彈性嘅。黎經理，你口窒窒咁猶豫做乜嘢啊？你應該好清楚嘅喎，公司有冇好明確嘅指引先？公司係冇講嘅 policy 嘅。咁就得啦。第二。你架車俾人拖咗，本來你嘅事，但係你要知道，對內你係公司嘅高層，對外你要保持自己形象啊嘛。而家咁俾人唱法啦，你啊要檢討啊！好，講得好。俾我知道邊個擺我啲相上網，佢知味道。咦，咁咪好似阿查理自己話齋，若要人不知，除非己莫為。哇，仲串得英文。我哋兩個身為公司嘅高層，呢件事啊對公司好有負面嘅影響。我決定出 warning letter 俾兩個，好自為之。唔係啊！今日 close file 呢件事就咁完畢，散會。阿 Hugo 啊，你可唔可以留低有兩句嘢想同你講 ？OK。Michael 你走先啦。Michael， 你唔係後悔佢哋隻蜘蛛精啊嘛？咩事啊 ，Michael？ 我明㗎啦，我唔會再誤會。總言之，我哋兩個只係同事關係。Yes， 同事。惡鬥惡，為何嫌善怕惡？各有各，為何偷偷卸膊？趕 OT 已經天光，困於電腦房，被晉升有用麼？看我，就連鬼都怕我，放飛刀，為何天天要躲？誰人在背後捉弄我？誰人在背後要令我出錯？惡鬥惡，為何嫌善怕惡？各有各，為何偷偷卸膊？趕 OT 已經天光，困於電腦房，爭到口求什麼？惡鬥惡。